今年同中華公所係同齡，係103年。喺呢度100多年嘅歷史，大家都知道駐校督親公所係人才輩出，做咗好好嘅功夫，至到今日佢哋公所係非常之興旺。過去佢哋一路都係做咗譬如每年嘅出宴啦、中秋節嘅郊遊啦，另外佢哋每年發出嘅獎學金啦，亦都支持華埠各個團體，好似耆英會、青年會同埋啲學校，佢哋對呢方面係不遺餘力。另外有 Greenway 呢啲地方綠道，GHOD is always supporting the Chinatown community. They including